家我就到咗山東嘅濟南，亦係孔子嘅省份啦。講究有道德啊、正直啊，都係山東嘅美譽嚟嘅。今日想傾嘅話題咧，就係關於香港呢個電影界咧，曾經差啲咧犯到一個類似呢個來自監獄的媽媽，差唔多嘅事件，又唔係話完全一樣嘅。咁咧，但係咧，佢都係牽涉到監獄啊，牽涉到一啲好中意電影嘅人去做一啲嘢，差啲磨滅咗嗰個道德嘅底線。咁呢啲咧係好容易一啲沉迷於做一啲好專業嘅嘢嘅時候咧，好容易犯嘅錯誤係迷失咗個底線。來自監獄嘅媽媽咧，都係有呢個問題咯，發生喺香港嘅監獄處嘅。佢嗰陣時咧有一個導演咧，咁我唔開名啦。咁咧佢其實係好有誠意嘅成件事，本身係好好嘅一件事嚟嘅。咁佢就叫咗，因為我哋導演會咧，大家都比較容易識得到啊，同埋比較團結。咁我亦識咗佢幾廿年。咁佢就叫咗我哋幾個導演一齊男仔去幫手去啲少年監獄嗰度幫手教一啲，因為嗰啲係少年犯啦。咁13至16歲到啦。咁咧就佢哋比較調皮㗎。咁我哋就去咧就去教導佢咧組合上嚟喎，就分幾組，三四組到啦，有3、4個導演去。咁教佢哋點樣大家可以團結起上嚟，就拍個短片，即係可以識拍嘢。咁裏頭咧要分工，有編劇、導演製作人員啊、製片啊，一樣咁分工。咁全部都喺監獄裏頭拍。咁你係咪個性質有啲似來自監獄嘅媽媽？咁本來佢亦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如果來自監獄的媽媽呢個只係一個紀錄片咧，咁而係講出呢個人懺悔啊各方面嘅嘢咧，就唔會引起咁大嘅公憤嘅。咁我哋呢個係講緊10幾年前嘅事，都接近20年。咁我哋入去拍咧就好誠意教到佢哋喎，真係拍到出嚟喎。咁竟然可以團結到班細路仔喎，我自己都攞到一啲經驗，教啲完全大家唔可以合作嘅一批人，因為佢哋大家好亂㗎，隨時會打交嘅。咁我哋只係用咗一個禮拜，咁就教識佢哋可以團結起上嚟，拍到啲嘢出嚟。咁然後咧，大家就分組去睇佢啲成品。咁冇嘢㗎，咁正常啦。咁我哋大家好開心咁完成咗件事。本來係冇事嘅喎，但係咧，我估唔到咧，嗰個導演咧，佢係好有善意想做呢件事，但係咧，佢後尾想將呢個善意咧放大啲，就將佢擺上網。咁我就覺得好大問題。因為你上網啲細路仔，佢仲要有將來，仲要有發展，咁點可以隨隨便便拍咗啲嘢拉上網咧？佢依剎下同意，將來都唔同意喎。即係好似發生最近香港發生一個攞咗呢個香港金像獎最佳影片嘅即係個導演拍嘅嘢，嗰個為學校拍嘅一樣。咁佢可以最後唔上啊嘛。仲有咁佢父母咧，佢親戚朋友咧，佢長大咗點算啊？佢喺監獄裏頭拍㗎嘛。所以佢根本唔能夠代表晒佢自己嘅成個家庭都係同意嘅。咁，但係咧，佢哋已經決意咗將佢擠上網，然後要揾埋我哋去拍宣傳片。咁我就表現得好尷尬咯。訪問嗰陣時，我唔知點樣訪問，我唔係好同意。咁我直頭同佢哋講，我甚至同嗰個叫我哋入去做嗰個導演講，我唔同意呢件事。咁但係控制唔到啦，我哋又冇簽約嘅，成件事就如箭在弦，將會擺上網。哇！好彩最後冇發生呢件事，否則咧同來自監獄嘅媽媽咧係會有同樣問題。佢監獄處本來亦係好意嚟嘅，咁樣引導拍咗咧，就引導將來啲少年犯咧知道原來自己有將來嘅，可以團結起嚟嘅，非常有意義一件事。但係變咗質啦，如果擺咗上網，我哋內部自己知道咪得咯，睇下大家嘅作品，大家原來真係可以組合到，咁啊得㗎啦。點不知呢個決定咧差啲要執行，我終於忍唔住，咁咧我就喺最緊張嘅 moment 咧，我就同嗰個接頭嗰個監獄嗰個人，我有機會入去最後一次入去，應該係事後入去同佢嗰啲細路仔總結嗰陣時咧，我就同嗰個監獄嗰個負責人，我唔記得咗佢身份嘅，係副獄長定係乜嘢？咁我話你諗清楚喎，呢件事可大可小，好嚴重。我改變唔到個結果，因為我冇簽約，佢如果要放上網嘅話，我話最多叫佢唔好打我名。但係我話個結果可以好嚴重啊，成個香港都知道嗰陣時就好嚴重。你會受到監獄處會受到好大嘅懲罰嘅，責備。咁佢最後梗係佢梗係唔孭個鑊啦。咁最後就咪放生。咁樣嘅情況底下，估唔到我得罪咗人。我好多時咧就想做一件好事，我自己有我條底線。但係我喺行內發展嗰時咧，已經唔係第一次啦。可以因為咁咧得罪咗人。嗰個導演跟住就有啲，即係佢係好出名嘅導演啦，有啲嬲咗我。我覺得佢又冇講乜嘢，但係即係話
係後尾佢哋有慶功宴啊，有剩啊，即係仍然擺慶功宴，當然就唔敢再擺上網啦，唔敢再提。但係咧，我當然就我唔記得咗啦，後尾都好似有出嘅，但係好似係好忽視我啊，覺得我係丸仔啊爆出嚟嘅，即係壓制咗嗰個上網嗰個大家嗰件喜慶。但我覺得做得啱，我就唔理嘅。咁呢件事做咗，就係好容易就喺行內咧就會得罪人。咁佢後尾仲好似揾到啲更勁嘅導演去拍女子監獄嘅，咁應該亦冇放上。咁我覺得我件事係做得啱嘅。咁大家點睇咧？你覺得我做得啱唔啱啊？咁樣壓制咗一件來自監獄的媽媽嘅類似事件。所以今次嚟到濟南一個咁正直嘅城市，孕育一個咁正直嘅偉大嘅孔子，咁我順勢就講咗呢個。我覺得呢件係一件好事，但係一件正直嘅事，但係唔好行差踏錯，唔好將佢道德底線擺低咗，然後你就唔知自己犯咗一件好大